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型仔 HarryCraft 實況呢個咁嘅 game 啦，係啊。咁今日第二集啦，咁係啦，講笑啫，我唔係型仔啊，我唔會咁驕傲啊。係啦，咁我最近就同大家講下，我推出咗呢個咁嘅小學雞網上遊戲懷舊系列啦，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啦。咁我玩翻琴日嗰個啦。咁話說啦，咁我咪放咗第一集上去，咁我就破第一關嘅。跟住呢，我同大家講啦，跟住呢，我就玩第二集啦，咁啊拍埋啦，諗住。跟住呢，結果就係嗰陣我唔得閒啊，所以呢，無端端停咗一半呢，淨係得5分鐘。咁我想直接拍個10分鐘啊！所以呢，我真係胡完，可能唔知係咪病咁嘅關係啦。咁我之前，咁我就無端端啊，以為拍到去第四集啊，跟住結果睇翻啊，原來係拍到第二集嘅咋。咁我無端端又要破第五關啦。咁我實放翻第二關俾你哋睇先啦，好冇？好啊，唔使講。咁呢一集都係破一關嘅啫。之前我胡言亂語啊，因為我有啲事要做啊，跟住呢就話連續一集就破2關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嘅第二呢，都算係我嘅懷舊系列嚟嘅，係啦。係啊，我今集醒覺咗啊！咁可能你哋睇啊，覺得我玩得好鬼順啦。其實呢，實際呢，我係玩得好鬼叻㗎。我真係唔明，即係你連發一槍呢，係可以發幾槍啊！真係好鬼出奇嘅，真係。唔好好玩啊，麻麻地啊，講真講真嘅，講真嘅，講真嘅。大約2槍就懟冧佢哋噶啦，講真係啦。呢啲咁嘅廢嘢啊，簡直係我嘅手下敗將嚟嘅，真係。喺呢度又有得賣嘢，咁睇下有咩買啦。有把散彈啊，買啊，買啲彈啊，好冇？搞掂。用晒錢啦。咁啊撳，如果有呢個向下嘅箭嘴呢，你就撳 E，跟住就可以兩種槍都可以用噶啦。咁你換槍點樣換呢？就係撳 Q 啦，係啦，咁啊換咗把手槍啊。擺明逼我啫嚇，一槍懟冧你啦，真係。攞啲嘢先，係啦。咁呢個睇下呢個又有幾多關啦，有幾多關我就開幾多集啦。咁係啊，咁仲有好多我以前小學雞時候玩嘅 game 嘅。咁啊，等我盡量諗得起就盡量介紹俾大家睇啦。咁如果你今日啊，即係今日我拍呢，就係11月19號，係啦。咁報一報時啦，而家就係6點啊，6點28分啦。咁如果係咪琴日？
啊，如果今日睇到我放段片上去呢，就係、Harry Craft 吹水啦，係啊，咁嗰個就係大致上講一講我嘅未來嘅計劃啊咁樣啦，跟住仲有係啦，都冇乜講啊，嚇，仲有 Zombie HK 嘅目的同埋未來啊，係啦。啊！力啦！啊！你老味！等一停一停。係啊，咁而家翻嚟啦。Oh fuck you！撳錯掣，點算啊？唉，唔揦破啦，破第三關啦！唉，真係。總之都係繼續照樣玩落去嘅，你就破到關噶啦，係咁啊。咁而家繼續玩第三關。我分兩 part 上啦吓，或者快啲都未遲嘅。而家有個新品種啊，有架咁嘅車，我一槍懟冧佢啦！真係唔好走過去啊！趁呢段時間，因為佢爆炸噶，話俾你聽，真係會爆炸。我冇 fake 你哋，我啲乖仔唔會 fake 人嘅，講笑啊！其實我衰仔嚟，大家應該都聽過啊。通常呢，你哋老母呢，都會講話。生嚿叉燒仲好過生你啊！咁樣嗰啲唔生性嗰啲呢，如果你阿媽俾好大自由度嗰啲呢，通常都好鬼羨慕啊！真係，因為點解啊？哇，大佬你都要俾自由度我噶，唔係考試啊溫幾粒鐘咁樣，係咪先？咁樣唔係幾好啊嘛？點樣做人阿媽嘅啫，真係講笑啊！如果嗰啲阿媽聽到呢，當冇聽過啦吓。嗰啲阿媽通常都唔會睇呢片噶啦。跟住嗰啲人呢，如果嗰啲阿媽睇到呢，肯定係叫個阿仔呢，快啲整一筆喜歡咁樣，跟住可能取消訂閱咁樣啦，咁我就好鬼失望啊！所以係啦，咁希望你哋唔該，我都係講下道理嘅，因為我老母都係咁樣。大佬，人老母都差唔多噶啦，係嘛？咁話說啊，我係一個公私分明嘅一個人嚟噶，講笑嘅。之前係咯，總之我係一個乖仔嚟嘅。哇！居然，屌發乜春啊！對於你哋嚟講，你哋只係一班廢物啊！